今日嚟睇呢個御龍軍府呢個樓盤啦，佢個位置咧就位於市區，我哋東區嘅核心位置，紫馬嶺公園隔離，係挨住我哋 Coco City， 即係依家改名叫天逸匯 T-Mall 嗰個商場咧，係好方便好近噶啦，步行咧大概都係5分鐘就到噶啦。先睇下呢個戶型先啦，119方嘅3房2廳2衛咧，可以望到呢度入門位呢度，跟住餐廳客廳佢個開間係4.15米，非常之闊嚇。跟住有2個露台，一個係我哋客廳露台，一個係餐廳呢邊露台嘅。咁餐廳嘅露台咧係連住廚房同埋餐廳呢個入口。咁廚房呢埲牆咧係可以駁嘅，嗱可以睇下。跟住入嚟呢邊係一個我哋嘅睡眠區域、衛生間，呢個客廳衛生間，呢個一個睡房，第一個睡房，第二個睡房，跟住第3個係主人房加埋衛生間，呢個套房嚟嘅。咁我哋依家入嚟呢個示範單位同你講下先啦。入門位呢度咧，其實嗱佢嗰個樣板間係做咗一個裝修俾我哋嚟睇嘅，其實都好靚仔下嘅。入嚟呢個位置咧係一個餐廳位，我見到呢個地方餐廳位其實可以擺翻張4人台、6人台都冇問題嘅，好闊下。呢邊仲有差唔多接近2米嘅空間，我哋嚟走動嘅。咁入門呢個地方咧，嗱可以睇到啦，呢個位置都可以擺翻啲我哋嘅做翻廚櫃又好，或者係餐邊櫃又好，或者好似咁樣做翻個烤箱都冇問題嘅，非常之 OK 嚇。跟住再嚟睇翻呢個客廳，客廳呢個位置4.15米嘅一個開間，非常之舒服噶啦。望起身，我哋擺翻台100寸嘅電視，咁啊望起身都好舒服嚇。咁呢個位置佢係屬於中山東區嘅核心位置，嚟過嚟睇下呢個鏡頭。首先我哋睇到啦，第一個呢度望到下邊有個公園咧，有個亭仔喺度咧，呢個就係紫馬嶺公園啦。成個中山市區範圍嚟最大嘅一個公園。咁我哋去呢個公園就係落樓步行3分鐘，佢呢邊有個門口就可以直接去公園度玩嘅。跟住第二個咧，我哋睇到遠少少有2棟樓，嗰2棟樓咧就係遠洋大信。咁嗰個地方都有直通巴士可以直接坐到翻香港太子荃灣呢啲咁嘅地方嘅，都好方便下噶啦。咁我哋睇到啦，下邊呢個咧就係別墅區啦。影唔到冇關係啊。下邊呢個別墅區，跟住咧我哋嘅呢個位置，你過嚟呢度，影過嚟呢度嗱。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康老中心嚟嘅，好多老人家即係退休養老，即係年紀好大嗰種冇人照顧咧，就喺呢度養老嘅。咁再前面都係一樣，都係紫馬嶺公園嚟嘅。我哋望到呢啲有綠樹嘅地方咧，都係紫馬嶺公園。跟住再遠少少啦，嗰啲都係我哋成個東區嘅一個樣貌啦。睇下呢個露台。呢個露台佢唔係好大嘅，中意封窗都冇問題，唔封窗都得嘅。跟住有個特點同你講下，呢度露台佢有個走火門俾到大家嘅。日常咧佢都係關嘅，等到如果真係應急嘅時候咧，出邊有個電掣佢先會通電，道門先至可以打開。跟住再嚟睇下呢個廚房位。咁廚房嘅話，其實佢個空間都幾大下嘅，好似咁樣咧做咗開放式，即係佢呢度有牆，其實可以駁晒佢嘅。做翻呢個半開放式嚟講嘅話咧，中島台。呢個佢做得有啲高嚇，呢個做參考，佢唔係交標唔係咁樣嘅。咁呢個廚房嘅話咧，可以做個大嘅 L 型廚房，都非常之 OK 嘅，市正㗎。跟住再出嚟睇下呢個生活露台嚇，呢度有個生活露台嚟睇翻呢個生活露台。咁廚房嘅呢幅牆咧係唔駁得嘅實體牆。咁生活露台呢度呢個位置咧，可以夠位俾我哋做翻洗衣機同埋烘乾機。咁好似咁樣封埋個窗都冇問題，或者唔封窗得。到時候買翻嚟都係無坯嘅冇裝修嘅，需要我哋自己嚟搞下裝修下，嚟轉個身睇睇。好，我哋再入嚟睇翻睡房呢度嚟。好，先睇翻嗰個客廳衞生間先嚇。咁客廳衞生間其實都好大下㗎，可以望到。你睇呢個淋浴區大概去到1.3、4米咁多㗎啦，非常之 OK 嚇。咁呢個都係示範單位，佢做得唔係咁即係我哋經常見到嘅，都係比較有創意性嘅。先睇睡房，第一個睡房先。呢個睡房嘅話咧，佢擺翻張1.2米床，做有3邊落床位。景觀都好靚仔嚇，望到採光非常之好。朝向咧都俾你睇下，正南向嘅，正南向朝向。咁呢個單位佢基本上咧係完全冇遮擋嘅，非常之靚仔嚇。跟住出嚟我哋睇翻第2間睡房。咁呢個睡房其實佢就整到似個兒童房咁樣嘅。咁其實屋企入邊冇細路仔住嘅話咧，其實唔需要咁整個客房 OK， 擺張床。咁呢度佢有飄窗嘅，有飄窗幫唔到。咁呢個房間咧，佢大細嚟講，其實你擺翻張1.5米床，絕對擺得落去。跟住仲有兩邊落床位，衣櫃方面咧都做得落去嘅。可以睇到呢邊嘅話咧，望到出邊係第2個小區啦。隔離呢個小區咧叫做紫馬天璽。
依家嘅二手樓都要去到13000、14000咁多啊，仲要即係好似呢邊呢個樓盤咧，望到過去嗰邊13000，但係呢度一手樓新樓都只需要11000左右就可以入手嘅。雖然話冇批核，但係你使翻少少嘅搞裝修，好似呢套單位你最多都係使多20萬蚊，差唔多 OK 噶啦。最後嚟睇翻嗰個主人房，咁主人房嗱呢邊做咗衣櫃，空間都足夠嘅啊。跟住呢邊入嚟睇睇呢個位置，咁個睡房區域咧呢邊擺翻張1.8米床，其實擺翻2米床都冇問題嘅，空間仲有好大，空間都仲有好大嘅。啊，可以睇到佢呢個窗咧都係正南朝向嘅窗，好舒服下。而且我哋轉身睇翻主人房嘅衛生間，嚟轉過嚟慢慢轉。主人房嘅衛生間呢邊佢都係有個窗啊。如果係打開窗嘅話咧，我哋呢邊就其實係對流噶啦，呢個窗呢個風對流風啦。而且呢個主人房嘅呢個衛生間佢嘅淋浴區都好闊下。咁呢個位置如果想做浴缸咧，可以咁樣擺一個浴缸喺度啊，擺個1.6米嘅浴缸喺度，完全冇問題嘅。咁呢個馬桶位咧，佢向出面褪少少，咁呢個空間其實係真係非常之舒服下噶。119平方嘅3房2廳，咁單價咧19000幾就你當我11000啦。我計下條數下，總價大概130萬到，跟住如果首期嘅話咧，正常首期就係19.6萬，我計佢20萬就 OK 噶啦。呢個單位嗱總價130萬，跟住首期咧大概就20萬，咁月供嘅話大概就係4000幾蚊啊。我覺得呢個價錢買喺中山市區真係非常 OK 啦。跟住講下配套先啦，你周邊嘅話咧，富力城嘅 Top Park 同埋 Team Rock 天逸會呢兩個大商場咧，都係我哋樓下大概行5分鐘就去到噶啦，非常之方便。覺得呢個地方呢個單位唔錯嘅朋友咧，可以私信聯繫添仔過嚟呢邊實地睇咯。下次再見。